隔離喎。師傅，我第一次嚟呢邊啊，估唔到你呢個時候嚟喎。唔阻你嘛？唔阻，隨便坐啊。哦，呢度都幾闊落喎。我搬屋嗰陣有問過你意見㗎，你話呢區唔錯，我諗你唔記得。啱經過開呢頭，咪順便上嚟睇下你咯。話咗要幫你㗎嘛，嗰單偷車 case 發展成點？哦，馬山堡單案，我當事人叫馬山堡。哦，係咧，嗰個曹威爾到底係咩人嚟㗎？你同佢熟唔熟㗎？佢以前當差嘅，咁我哋都有合作過㗎。唔知道係咪因為佢，我硬係覺得馬山堡唔係好合作。係佢話要請律師嘅，佢點會唔合作？可能係我太敏感啦。咁馬山堡有冇同你講過啲乜嘢？我已經同佢講，我係佢律師，我係嚟幫佢嘅，但係佢就乜嘢都唔肯講。咁佢同警方又有冇講過啲咩咧？同警察都係一樣啊，都係乜嘢都唔肯講。可能係因為佢嚟自舊城區啦，咁嗰邊啲人都好唔中意警察嘅，都常見呢個情況。邊個係佢主審法官啊？同你爭嗰個？羅維德。羅文啊，其實仲有件事我未同你講嘅，警方已經正式通知咗我唔見咗嗰架車係馬山堡偷嗰架。係你嘅？你幫偷你架車嘅疑犯揾律師，你點解要咁做啊 ？Sorry， 我係講得咁多。咪住先，你同我講清楚先。我係後尾先知道個疑犯就係佢嘅表姨甥，但係嗰刻我已經報咗警啦。咁而我又想幫我個後生仔，咁所以揾你咯。羅文，我哋唔係目標一致，都係想幫個後生仔嘅咩？馬山堡係好慘，我唔會放棄。Good。嚟咗啊？點解唔入去嘅？維維今日冇去到學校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佢都大個仔啦，啲時間由得佢自己安排。我覺得佢情緒有問題，我想帶佢睇心理輔導。佢只係一日冇返學啫，唔使咁嚴重係嘛？你就係唔關心佢，佢需要乜嘢你都唔知。
我晚晚都有翻嚟嘅，我同佢溝通係冇問題。如果有咩需要，佢隨時都可以同我講。你就係呢種態度嚇，佢哋唔同你講，你就覺得冇問題。蘭蘭係咁，維維又係咁，係咪要等到出事啊，搞到無可收拾啊，先至係大件事啊？你唔好忘記蘭蘭嘅死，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。我俾咩交代你啫？你要個乜嘢交代啫？嗰個係你個女，都係我老婆嚟噶。我比你更想知道究竟發生咩事。9個月啦，我慢慢都接受咗，唔係咩都有答案。無論你接受定係唔接受。3支步槍、300發子彈，係喺警方搜查被告屋企嘅時候發現。而警方嘅報告寫，嗰批武器係喺被告屋企隔離嘅雜物房發現，而唔係屋企入面。因為嗰個雜物房係冇上鎖嘅，所以控方你必須要證明嗰批武器係由被告而唔係其他人擠喺嗰度。而好明顯，控方你冇將其他可能性列作合理疑點，並且意圖誤導本席。而家本席要求控方重新檢視所有證據，起訴書必須符合事實同公正兩大原則。巡官，我哋雖然熟，但係有合理懷疑，我都要問多句，可唔可以解釋一下？呢樣嘢點解會喺你架車度出現？係咪警方嘅嘢嚟？冇錯，係政府公文，係鑑證科嘅同事喺你架車嘅座位下面揾到。咁你應該首先問下你啲夥計。會唔會係唔小心咁賴低咗？呢塊紙碎唔係屬於鑑證科嘅同事，應該係嚟自一本值日警員嘅記事簿。但係搜證當日並冇值日警員在場。我架車唔見咗24小時。喺呢段期間，有咩人可能接觸到架車？我覺得你首先查下自己人先。你咁講嘅意思係？喺半年前有個沙展勾結黑幫，俾我判監3年，而佢唔係唯一一個俾我定罪嘅警察。你想暗示啲咩？你仲記唔記得爆炸嗰單嘢？當日點解有人可以大搖大擺將一件疑似炸彈嘅物件擺喺我 office 度？咁就足以證明我同你之間身邊都有一啲唔可信嘅人，你認唔認同？係咪熟口熟面啊？我啲字跡嚟嘅喎，你喺我本值日簿裏邊嘅。我用咗足足2日，對比晒所有值日警員嘅字跡，我先揾到你。可唔可以俾個合理嘅解釋我？嗰日我喺警察局裏邊唔見嘅，本簿唔知攝咗。你唔知道唔見咗任何政府公物都要上報嘅咩 ？Madam， 你喺邊度揾到嘅？喺架塞車上面，
仲要係一架涉嫌撞到人之後不顧而去嘅失車。我需要一個解釋，點解呢一張紙會出現喺嗰架車上面？點解你要問我啊？你審我啊？係咪因為我出自舊城區啊？你識得戚長榮？即係舊城區出嚟嘅，都同戚長榮有關嘅。咁你識唔識得馬山寶？係偷車嘅疑犯，佢都係嚟自舊城區。喺你哋眼中，個個舊城區都係賊嘅。你未回答我嘅問題。唔識。我問多你一次 ，Madam， 我係警察，我唔係賊。因為偷車仔啫，一定同戚長榮有關嘅。因為俾人撞到嗰個係韓灰龍個仔韓江。你暫停職務，隨時向你展開內部調查。麻煩簽一簽收啦。唔該晒，陳生。邊位？舊嗰架我哋唔揸噶啦，過嚟。嚟，出去遊下車我。嚟啦！上面寫住嘅日子係莊心聲稱自己唔見咗本簿嘅日子，跟住巡官嚟報失架車，然後韓江俾車撞到，全部都係同一日。唔好唔記得，我哋嗰日仲撻咗好多韓灰龍同戚長榮嘅靚翻嚟。嗱，仲有馬山寶。我覺得最奇怪嘅仲係登記簿又唔係啲咩值錢嘢，有邊個會上嚟偷啊？仲有最後一個可能性，雖然我仲有啲保留，但係都唔能夠完全排除呢個可能，就係我哋嘅自己人為咗報復陷害巡官。咁好似迂迴曲折得滯喎，阿巡官好似大纜都扯唔埋咁，同埋都冇乜證據啫。係咯，如果係自己人，邊會咁蠢啊？咁你即係話咩都唔蠢啦？做嘢啦，講。你諗住以後唔揸車啦？警察話新牌仔一定要掛 P 牌喎。咁我哋而家去買個 P 牌咯。件事會完嘅。你都大個仔啦，要硬淨啲噶啦。我都想。其實件事都冇你諗得咁壞啫。我哋咪有繼續咁正常生活。我有我返工，你有你返學。冇律師喺度，你唔可以判我。傾下偈啫，唔使咁緊張。真係諗住唔認罪啊？係嘛？你哋有權唔認罪嘅，不過審判權喺法官手上。你覺得佢會點睇啊？一邊係本身有案底嘅偷車賊，話自己冇偷車；另外一邊係德高望重嘅法官，話自己喺失車現場見到個賊。你覺得邊嘅口供可信啲啊？叫你講點樣偷架車翻嚟有幾難啊？你冇玩嘢！我話冷靜啲。張明，如果你真係冇偷車嘅話，點解會揸住嗰架車？
傾住先。 Yes, madam。申請程序我做晒㗎啦，你俾個理由我，點解仍然唔可以見我當事人？見律師係我當事人嘅權利，我今日見唔到佢，我係唔會離開。請你安靜啲，呢度係警署。你咩 number 啊？我要 plot 你。2795唐圈，有咩用我 number？ Madam，冇同人哋講，我哋保安系統維修緊，所有嘅會面都要重新安排啦。我有同佢講㗎，但係佢係喺度嘈。你哋唔可以喺冇律師在場嘅情況之下審問我當事人。有咩證據證明我審問緊佢啊？阿 Sir 我咧就冇咩咁有耐性。我問得你一次，嗰啲車嗰啲粒痕點嚟㗎？啲車粒痕點嚟㗎？講啊！你係咪真係咁盲？舊城區㗎嘛你係嘛？你撞到嗰個航哥喎，黃飛鴻個仔喎，你唔驚㗎？我哋而家放你出嚟，即刻死啊！講唔講啊？你知呢度發生任何嘢都係我死單嘅啫。我呢家就會寫啦，馬山堡掙扎。整跌咗個水杯，然後唔小心塊玻璃插咗入隻眼度，咁你就揀邊個？咁你講過啊！阿 Sir 今日冇時間嘅，下次唔係咁噶啦，聽唔聽到？有嘢喺呢度講。佢哋唔俾我見馬山堡。你係律師，唔係應該由你嚟解決嘅咩？我嚟係想話俾你聽，馬山堡喺拘留所入邊俾人打，而且唔係第一次。上次上庭嗰陣，佢塊面上面嘅傷你睇到㗎啦。你諗辦法保佢出嚟，佢咪唔會俾人打咯？你作為佢表舅父，如果你真係關心佢嘅話，就應該叫佢阿媽以監護人身份出嚟，正式向法庭投訴，指控警方使用過分暴力。而家邊個係律師啊？樣樣嘢都要我自己做，我請你嚟做咩啊？我已經盡咗我嘅本分，但係馬山堡唔肯合作。我想知道係邊個叫佢乜嘢都唔好講。如果你仲知道啲乜嘢嘅話，你一定要講出嚟。馬山堡得18歲，仲係一個細路，佢喺入邊咁慘，你作為佢親人，你唔心痛嘅咩？我靠你盡力幫佢。喂，
知唔知阿寶喺入邊俾人打？你當我猜你都知㗎啦，呢啲情況經常都會發生嘅。況且阿寶會唔會喺入邊又惹咗啲咩麻煩呢？你知啦，啲警察對舊城區啲人特別敏感㗎。差佬唔老禮舊城區，唔通舊城區又好老禮差佬？喂，你最緊要同阿寶講，佢咩都唔好講，所有嘢交俾律師做。阿寶一定唔會亂講嘢，佢夠膽喺啲差佬面前篤灰，佢呢一世都冇面見人。點解你要劏咗架車？你唔好再問我呢個問題得唔得啫？我點解唔問啊？我雖然俾人隔車，但我仲有做人嘅底線。你係咪有嘢瞞住我？一係你同我講清楚件事，一係你自己去同差佬解釋。係，今次係我衰，係真係我衰。唔好再兜圈啦！你知道最近西灣公路開咗嘅，我時唔小心超速，俾人影咗塊相。超速咪做咗扣分咯。係，但係嗰度限速80，我開咗130啊嘛。最慘仲係我嗰排好忙，連架車夠期驗車我都冇攞到去。你知我競爭緊法院院長㗎啦。如果俾傳媒爆咗呢單嘢出嚟，我除咗唔使選之外，我嘅道德操守都會被質疑。所以我咪嗌你劏咗架車咯。咁點解你唔早啲話我知啊？我唔講俾你知，都係唔想件事搞到咁複雜啫。但係而家搞到阿寶咁樣，我都唔想啊。你覺得而家要點樣處理至啱咧？而家最令人頭痛嘅就係你個女徒弟，佢點啊？佢好醒目，估到有人唔俾阿寶講嘢，佢仲開始懷疑我。我真係唔知阿寶仲可以撐得幾耐。我真係驚喺入邊遲早俾人整死嘅。咁會唔會俾啲錢佢屋企人好啲咧？需要幾多嘅嗰啲？條命都冇咗，要錢嚟有咩用啊？你嗰個律師徒弟，淨係識得查根究底，唔識得去救人。件事俾佢搞到越嚟越複雜。點啊？今日嗌咩外賣？翻到嚟屋企仲要叫外賣？你見唔到婆婆架車喺出邊嘅咩？喺屋企啊，就應該食啲新鮮嘅有營養嘅嘢啊嘛。喂喂，你上去做功課，牛腩仲要炆一陣先食得。喂，冇嘢啊，幾好啊。我擔心嘅係你啊！你睇架車一時又話俾人偷咗，一陣又話揾得翻，而家俾警察扣留搜證，你咩都唔話我知，維維仲話你換咗架新車係嘛？冇，因為有舊車又攞去驗車，驗完翻嚟又要大執使咁多錢，我咪出過架新車咯，冇嘢啊。呢張相係有人匿名告發到去雜誌社，我雜誌社嘅朋友認到呢架車係我嘅，所以扣起唔罰。我做得法官，呢啲惡意攻擊，我都有晒心理準備㗎啦。你有啫，維維冇啊嘛。你除咗係一個法官，你仲係佢爸爸嚟嘅噃。咁你知我係爸爸就得啦。咁我哋兩仔爺啲嘢，你唔好插手得唔得啊？佢仲係我個孫嚟㗎。如果你做足爸爸個本分，你又關心佢、照顧佢，成日陪住佢，我使咩咁擔心？我點樣唔照顧佢啫？我照顧咗佢，我又唔使同你報告啫，係嘛？佢每日食乜嘢你唔關心，佢冇返學你又唔知，佢媽媽走咗之後佢瘦咗咁多，你又見唔到，你就係咁樣關心照顧個仔嘅咩？
19歲啦，大學生嚟㗎，仲當佢僆仔咁湊啊？佢有佢返學，我返工，咁好正常啫。你的確係一個好有才華嘅法官，所以我先將個女嫁俾你。但係唔等於你一切嘅決定都係啱嘅。嗱，好似你要競選法院院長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如果你一旦當選，你會冇晒私人嘅時間，你每日都喺法庭度過，返到嚟屋企仲要睇文件、寫判詞，你會連同個仔食外賣嘅時間都冇啊！我係過來人，冇人比我更加明白，要做一個好法官同埋一個好爸爸係好唔容易嘅事。咁你都唔係再係法官啦，呢度亦都唔係法庭，你做唔到嘅，亦都唔代表我做唔到啊！Sorry。我諗好咗就叫維維食飯啦。我唔應該同你婆婆嗌交，我知佢都係想我哋好。你媽媽唔喺度，你媽媽咩都解決到，就算我想發脾氣，都發唔出嘅。你有冇嬲過媽咪啊？我有啲。我諗極都唔明，點解佢要咁樣離開我哋？成頭家就咁就散咗。阿媽佢，我哋一陣間去睇場戲，買翻對波鞋。下次啦，我返學先。巡官，咩事大駕光臨啊？我哋冇發放過任何有關嘅照片嘅。我同警方已經好配合咗啦。我已經講咗，唔係我哋做嘅。再講啊，我做乜要咁樣做？我為乜事要得罪一個同我合作多年嘅法官？咁你覺得邊個有可疑咧？架車咩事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勞官，無可奉告。個車咪巡官嘅？麻煩你配合我哋嘅工作。盧維德法官同你競爭緊法院院長。咁又點？搜證當日，佢曾經喺現場經過，佢認得你架車。同佢個助手喺停車場嗰度徘徊咗一陣，佢都做得出。佢喺現場出現過，再加上佢有動機。Sorry， 有懷疑再尋找真相，好正常啫。不過我只係同你講咗我見到啲乜嘢。
但係如果你去同人哋講話係我話俾你知嘅話，sorry， 我會否認。警局嘅內鬼我可以捉，但係法院嘅老鼠唔關我事。OK。全一慧，今日放學有比賽，嚟唔嚟睇啊？當講好咗啦，等你啊！你知唔知曹威爾炒咗我？而且我覺得佢係心有鬼先會炒我。我哋入去先講。其實你唔使擺喺我心度嘅，因為將來你都會見到好多古靈精怪嘅 client。曹威爾唔係其他 client， 佢係你朋友。馬山寶同你個仔差唔多大嘅咋？你諗下，如果今日無辜俾人打嗰個係你個仔，你會點啊？嗱，做律師嘅第一守則就唔可以對你嘅當事人感情用事。我已經唔係你學生，你唔需要再咁樣同我訓話。OK， 我都係講事實啫。而家你嘅同情心就係影響緊你嘅判斷力。你記住，你係律師，你唔係社工。你總唔能夠因為個客換你，你要將佢告上法庭㗎。你唔需要懷疑曹威爾係咪想救馬山寶，係你想唔想救馬山寶？或者你仲可唔可以以律師嘅身份去救馬山寶？其他嘅嘢我答唔到你，仲有冇嘢幫你？咩啊？冇事，你哋走先啦。拜拜，教練。拜拜，教練。拜拜，聽日見，拜拜。秦一維，你喺學校飲酒，俾我。唔好理我。你俾學校知道會記過，要退學㗎。攞嚟。唔好理我啦！我阿媽死咗啊！我知佢點解要離開我哋啊！不過你唔使可憐我。喂，你唔好再飲啦，你俾我。你唔好再做傻事啦！係咪屋企發生咗啲咩事啊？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飲酒唔係解決問題嘅方法。我知啊，我知道成件事解決唔到。放鬆，冷靜啲，跟住我呼吸。翻嚟啦！喂，時間啱啱好，宵夜就啱啱到。我嚴重懷疑你喺我部電話度裝咗個追蹤器。你點知我呢個時候上嚟嘅咧？喂，我做情報科嘅喎，咁嘅偵測能力都冇。你話漏咗家條圍巾喺度啊嘛，咁過2日就翻啦。
你就翻嚟攞翻俾佢噶啦。佢申請咗好耐先調翻嚟東區醫院㗎。佢今朝打俾我，應該差唔多到屋企啦。即係我呢碗麵應該留唔到阿 Madam 湯你噶啦，係咪？我得佢一粒妹咋？我以為石 Sir 淨係中意飲咖啡，原來都中意呷醋喎。我以為 Madam 湯中意做嘢啫，原來都中意串阿石 Sir 嘅。好啊，碗麵啊留唔到你啦，加埋呢一樣嘢應該留到你啦啩？咩嚟㗎？喺韓江嘅車禍現場揾到嘅。邊個俾你㗎？上面有啲血跡啊，你去 check 下啦，應該有料到嘅。邊個俾你㗎？喂，你碗麵係咪唔食啫？我煮得好辛苦啊，你唔食就唔好嘥啦。總之咧，俾我嗰個人同你目標一致，都係想揾到真兇啫，完全冇陰謀，完全冇利益衝突。OK？喂，家家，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家姐今晚有啲緊要嘢要處理。晏啲翻嚟見啦。起身啦，車嚟啦，秦一維，起身啦。秦官你好啊，我係余欣，校隊嘅籃球教練，啱啱係我打電話俾你㗎。喂，你做乜飲成咁啊？關教練事，係我自己去飲。上車先你。你等。秦官你可能要注意一下，佢啱啱哮喘發作。唔該。你明知自己有哮喘，就唔好學人飲酒啦嘛，咁刺激個氣管。因為聽緊啊。咁你飲咗酒之後，有冇同我教練講過啲乜嘢啊？講咩啊？講啲唔應該講嘅嘢咯。我咩都冇話佢知啊，咩都冇。嗰個哮喘噴劑你冇帶起身咩？嚇？巡官，有人喺車禍現場發現咗一件新嘅證物，會送去做血跡同埋 DNA 嘅化驗，一有結果就可以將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繩之於法。一維，唔使揾啦。我知道撞到韓江嘅人係邊個。
為何是因？就如烈火燒光每個學人，我無餘力去追問，心人在心，沒隨意火吹身痕，不知火燒翻過原因，埋沒對錯隔人。心難被煙花，前隨鬥爭光與暗，察覺相近，遮蓋是非心，被良善責問，是誰斷情不要正義，而遺憾得諷刺，自問自答參不透眼，望着平靜人意，但望是你啲，退到腳邊心願正注視。為何在沉默不可以回頭怒殺不住，能任命你空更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啱知，白望內心在淌血，直到參不透暗示，望着亂點，但我是你啲。退到腳邊身邊正注視，為何在沉默不可以回頭殺不住，落入命裏空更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啱知，合望內心在淌血。